港人北上置業，四海逐家幫你搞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期咧就大家睇一睇我哋中山港口嘅一個小區屋苑，都係全新啱整好，而且係現樓交付嘅一個小區屋苑。咁呢個小區嘅話咧，就係喺我哋中山旗江新城港口中山北站呢個片區啦。咁樓下咧嘅商業配套都係好完善嘅，所有嘅街市啊、食肆啊都係開晒㗎啦。咁我哋睇翻咧，我哋右手邊呢一紮咧，就依家係整緊外牆瓷磚嘅。咁啱先我哋入去嗰個樣板間嘅位置咧，就喺2樓嘅，係啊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周邊嘅一個綠化咧，都係非常之開揚。咁而家呢個樓盤咧賣緊係非常之靚仔平嘅，7500蚊1平方就可以買到㗎啦。99方咧可以做到4房嘅，實用率咧去到100%嘅，係啊。咁跟住嘅話咧，我哋睇翻去出邊係一啲農田啦、水塘啦咁，所以咧喺呢邊退休度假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好少呢啲工業嘅污染。好啦，咁跟住鏡頭咧，我哋上去樣板間同大家睇一睇。係啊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中山港口呢邊嘅一個性價比非常高嘅項目，實用率咧亦非常之高。99方咧係做4房嘅，116方咧係做5房嘅。咁我依家所企住嘅位置咧就係一個電梯口嘅位置。咁左右兩邊咧就係房嚟嘅，2梯4伙。我哋呢個電梯口嘅特別之處點解會喺度咧？所以咧我帶大家睇過好多樓盤咧，電梯口對面好多都係對住房門嘅，但係佢呢個唔係。佢電梯口係獨立嘅，喺中間兩邊分開嘅一個走廊位咧，就係右手邊2間房，左手邊2間房，係啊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咧先介紹呢個99方嘅呢個回形式。咁我哋入嚟咧係一個子母門嘅，呢個門口係非常大、非常四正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隨住入嚟咧，呢度有個玄關位嘅，呢個位置咧。可以做鞋櫃又得，留翻嚟咧做一個窗嘅又都得。跟住順住過嚟，我左手邊呢度咧有個書房，如果係做房間都可以，都係夠闊落嘅，都算一個小房啦。右手邊呢邊咧，我哋跟住落嚟，呢度有一個房間啦，係啊，咁都係有落地窗嘅。然之後我哋嚟到廳個位置，咁99方做4房，不單止佢仲係一個大嘅橫廳，睇下同呢個餐廳咁樣都係通透開嘅。然之後喺呢邊咧有個廚房，廚房入邊嗱可以擺到雙門冰箱嘅，所以呢個開發商咧係非常之實在。咁跟住我哋出嚟咧有個生活陽台，呢個生活陽台都幾大下嘅，對出去咧就係內園啦。內園嘅話睇出去咧嗰邊都係冇遮擋嘅，可以睇翻港口呢邊嘅嗰啲水塘。嗱，呢個廚房一字形，呢啲咁樣嘅間隔錯分開，同埋呢個洗手台呢個位置都係錯分開嘅，所以呢個廚房咧好好用。我最中意嘅就係呢個廳啦。呢個廳嘅話咧，你可以隨便移呢個 sofa 係嘛？呢個餐台嘅話咧，你自己買大啲大圓台都可以擺得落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喺呢個位置就係大嘅陽台。咁陽台望出去咧就係睇別墅嘅啦。咁我哋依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個樣板間，就係喺2樓嘅。2樓我哋望出去睇下，都係好空曠，都係冇遮擋嘅。周邊呢度整樓嘅話咧，就係左手邊有一等整嘅，跟住中間呢個位置咧，咁佢只係咧空中嘅一個停車場，同埋咧呢個別墅嘅地下車庫入去嘅啫。咁嗰邊咧都係唔整樓噶啦，都係內園嚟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介紹下呢個房間。咁第3間房咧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嗱都可以做衣櫃啦、梳妝台啦，加埋張床啦，個空間都係足夠嘅，都係非常四正。咁然之後就係呢個洗手間都要介紹下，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。然之後就係洗手台呢個位置咧都好闊落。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呢度係有2個落地窗，嗱左右兩邊都係有嘅，南北通透，都可以開窗通風。平時咧唔使開空調咧都好涼爽嘅啦，係嘛？我哋睇翻呢個間隔，做衣櫃啊、梳妝台啊咁都係大把位置嘅啦。而且佢呢個位仲有一個暗角俾你做衣櫃，唔使喺床嘅側邊做衣櫃。99方，使用率咁高，如果喺同片區或者喺中山市油地4代住宅咧，先至可以媲美到。咁大家睇到呢層樓
係咪？佢依家賣緊嘅價錢咧係7500蚊一平方，所以嘅話咧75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去睇下呢個116方。咁116方咧可以做5個房嘅，因為有個陽台係贈送嘅，非常之大。入到嚟咧，我哋睇翻嗱，開放式嘅廚房右手邊，跟住咧呢邊咧係有一個入戶陽光房嘅空間。呢個空間咧，大家可以做個麻雀台，做個茶室。佢亦都係有一個落地玻璃窗嘅，我哋可以打開呢個窗簾嚟睇，都係有個落地玻璃窗嘅，只係冇咩景啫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延伸過嚟咧，除咗飯廳之外咧，我哋仲係有一個超大嘅客廳。客廳後邊咧，亦都可以再做茶室又得。呢個飯廳同客廳咧係區分開嘅，區分開咧就顯示到呢個客廳嘅開間，直情咧係有6-7米嘅一個闊度啦。餐廳呢個位咧都好闊落。咁我哋跟住咧介紹下我哋呢邊嘅一個房間，先介紹主人房先。我哋行入嚟咧就係一排主人房嘅衣櫃，獨立開嘅呢個間隔。連接落嚟咧呢個洗手間非常之闊落，隨時可以擺到一個好大嘅浴缸落去。嗱，然之後就係呢個房間嘅臥室，臥室望出去咧都係內園睇別墅。嗰個飄台嘅位置咧非常之大。跟住我哋咧介紹下呢啲房仔，隔離呢邊咧都係一個洗手間，洗手間都係非常之闊落，可以睇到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小孩房，呢個房間嘅話咧，咁好似咁樣嘅設計咧，都係騰出好闊嘅空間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陽台嘅位置，呢個陽台咧超級大。嗱，呢個陽台都係半贈送嘅，成個陽台咧係7-8平方嘅加起身，打橫咧差唔多有8米幾啦，打橫啦。咁望出去咧都係內園，下邊呢條公路咧就係返別墅嘅，即係走別墅嘅停車庫入去，同埋小區嘅停車庫咧佢係連通埋。好似喺呢個位置，餐邊櫃嗱，全部係做埋一體過嘅一個廚房。呢個廚房咧幾靚仔，餐邊櫃啦，加埋廚房啦，咁全部做開放式一體過，連埋呢個中島。嗱，呢個設計可以，跟住落嚟呢個就有個房仔。你如果唔做房嘅話咧，喺呢邊咧做一個棋牌室啊，打牌打麻雀啊，咁都係好舒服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，就揾 Locky，我帶你嚟睇實景。咁呢度咧係有高層、低層，全部都係現樓㗎啦，即買即收樓。咁佢有清水、有毛坯、有大裝修出售嘅，就係任君選擇。好，大家有興趣咧揾返我，拜拜。